仍然懷念他，一齊去學吉他。吉他我唔識彈吉他，Leo 都唔識。但我聽到呢句歌詞，個腦海即刻浮現嘅係廿年前，我哋兩個喺 Starwish 個 admin 後台，隔住個冷冰冰嘅熒幕，一齊學嗰啲 code，一齊摸索點樣處理 server 嘅 bug，就好似一齊學緊一首好難嘅歌。嗰陣時，我哋唔止係傾技術，更多時候係喺嗰個虛擬空間入邊互相試探、互相慰藉。電腦同網絡就係我哋嘅吉他。我哋透過鍵盤敲出嚟嘅文字就好似清潔嘅和弦，冇人聽到，但係我哋兩個之間產生咗一種難以言喻嘅共鳴。我記得有一次呢個網站俾人 attack 成晚冧 server，我哋兩個通宵 online，我哋喺 ICQ 定係 MSN 嗰啲即時通訊軟件度瘋狂打字，研究點樣加防火牆。嗰種感覺呢，好熱血啊！好似兩個戰友並肩作戰，但係打完仗之後凌晨4、5點，個世界靜晒，咁我哋仲喺度傾啦。佢會問我：喂，搞掂未進軍啊？我會答：搞掂啦，你仲未瞓。然後唔知邊個開咗個頭，我哋就開始傾啲同 code 無關嘅嘢，傾學校、傾屋企、傾將來。佢好似好明我嗰種對自己身份嘅迷茫，對屋企人期望嘅壓力，佢都感同身受。佢會用啲好溫柔、好理解嘅文字嚟覆我。有時睇到佢打出嚟嗰句，其實我都係個心會跳得好快。嗰個虛擬嘅空間好似變成咗唯一可以俾我哋放低現實面具嘅地方。我哋冇講過中意，更加冇見過面，甚至連對方個樣都唔知。但係嗰種精神上嘅連結好實在，就好似一齊彈緊一首只有我哋兩個聽得明嘅歌。有時我會諗，如果我哋唔係隔住個 mon，如果我哋真係一齊學吉他，會係點樣？但係現實始終要面對畢業、做嘢、社會嘅壓力。嗰把虛擬嘅吉他啲弦呢開始繃緊，我知我唔可以再沉溺喺嗰個世界，我要做一個正常嘅仔，一個正常嘅男人。最後一次同 Leo 深入傾偈啊，好似係2003年沙士之後冇幾耐，之後有次 server 大 crash 啊，好多 log 都冇咗。我哋之間嘅聯繫就好似斷咗線嘅風箏，突然之間就冇咗。我冇刻意去揾翻佢，或者潛意識覺得咁樣斷咗對大家都好。遇到阿 Ling 之後，佢嘅開朗，佢嘅直接，好似一縷陽光照入我原本灰暗嘅世界。同佢一齊好舒服，好簡單。我好努力想做一個好男朋友、好老公。我以為只要我夠努力，就可以忘記過去嗰啲唔正常嘅旋律，同佢譜寫一首簡單幸福嘅歌。我將 Starwish 嘅記憶，連同對 Leo 嗰種複雜嘅情感，收埋喺心底最深處，鎖喺嗰隻 backup 磁碟入邊。我以為只要唔去掂佢，佢就唔存在。但係而家個盒打開咗，阿 Ling 知道咗，佢呢幾日對眼成日都紅紅腫腫。佢冇鬧我，冇質問我太多，淨係用一種好陌生、好疏離嘅眼神望住我。呢種沉默仲難頂過鬧交。琴晚佢孭住我瞓，個膊頭微微抽搐，我知道佢流緊眼淚，我個心都跟住一齊痛。我唔係因為同 Leo 冇結果而眼紅紅。我係因為自己嘅懦弱、自己嘅隱瞞，傷害咗我最愛嘅人而眼紅紅。我搞彎咗一切，仍然懷念佢。我懷念嘅可能唔係 Leo 呢個人本身，而係嗰個可以喺網絡世界入邊暫時放低所有壓力同偽裝，坦誠面對自己迷惘嘅我。嗰個可以同另一個靈魂用 code 同文字合奏嘅我，但嗰種坦誠係虛假嘅。因為我始終冇勇氣將佢帶到現實，我選擇咗逃避，選擇咗隱瞞。而家嘅我，仲有冇資格去懷念嗰段時光？我好想同阿 Ling 解釋清楚，話俾佢知我對佢嘅感情係真嘅，話俾佢知 Leo 已經係過去式。但係我講嘅嘢，佢仲會信幾多？我哋之間嘅信任就好似跌爛咗嘅吉他，就算黐得返條裂痕，都永遠喺度。我唯一可以做嘅，可能就係坦誠，將我所有嘅恐懼、所有嘅掙扎攤開俾佢睇。
就算結果係佢選擇離開，可能都好過繼續喺呢種互相折磨嘅沉默之中。我唔知點樣先可以令佢唔再眼紅紅，或者第一步係要我自己先停止逃避，真正面對20年前嗰個喺虛擬世界入面用 code 當結佢彈奏住迷惘青春嘅少年 Ken。過去嘅回響會唔會摧毀而家嘅生活？阿 Ken 能唔能夠揾到勇氣同阿 Ling 坦誠相對？下一集我哋繼續跟進。